今日我同大家分享，原來孩子越鬧越蠢，原來係有道理嘅。科學家發現，經常輔導作業嘅家長係咪有咁樣嘅經歷啊？簡簡單單一道題，大人已經同啲小朋友講咗好多遍啦，都係唔識。咁到底係點解呢？因為人嘅大腦啊，佢分3個部分。咁第一個部分呢，我哋叫做理智腦，佢薄薄嘅一層喺我哋大腦嘅上面嘅一層。呢個部分負責嘅係理性思考。當孩子情緒特別好嘅時候，呢個理智腦就會運轉得速度非常之快，佢就學得又快又好。咁我哋嘅大腦第二個部分呢，就係理智腦下邊呢一個部分叫做情緒腦，佢負責呢係啟動孩子嘅各種情緒嘅。當我哋對小朋友發脾氣嘅時候，唔耐煩嘅時候，你做咩又寫錯啊？哎呀，你認真啲啦！哎呀，呢個字寫錯咗啊，倒轉咗啊！咁呢個時候我哋就啟動咗孩子嘅情緒腦啦。小朋友咧就開始煩躁啦，開始驚啦，佢嘅理智腦呢個時候就開始減速啦。你發現咗未啊？你屋企嘅小朋友咧係越催越慢，就係咁樣嘅原因啦。知道咗未？當孩子情緒好嘅時候，你睇下佢背一篇文章，可能幾分鐘就背識咗噶咯。情緒唔好嘅時候，1個鐘、2個鐘，一晚喺度雞飛狗跳，都係背唔到。就係因為我哋啟動咗小朋友嘅情緒腦啦。咁大腦嘅第3個部分呢，係喺情緒腦呢個下邊嘅一層，係最下邊嘅一層，就係我哋嘅本能腦啦。本能腦呢，佢負責嘅係我哋本能呢個攻擊，或者係自我保護嘅。當我哋一急，對小朋友一鬧，又喺度猛整嘅時候，呢個時候呢，恨不得你仲想將佢個功課撕爛咗。咁呢個時候就啟動咗小朋友個本能腦啦。咁佢咧，小朋友咧就剩低2種反應。第一種反應咧就跟你頂嘴啦，對住同你一齊嗌啦，或者係有啲小朋友咧就喺呢個小朋友，即係好似成個人傻咗咁啊，成碌木咁樣啦，冇反應。咁點解咧？呢個本能腦只要一啟動，上面嗰個理智腦咧就開始停止運轉啦。理智腦都唔識喐啦，小朋友點樣可以聽得明？點樣可以學得識呢？咁呢個時候我哋再急都冇用噶啦。最後呢，善明老師想提醒你，人嘅腦係用進廢退嘅。孩子嘅邊一層大腦經常啟動，咁佢邊一層大腦呢，就會越嚟越容易啟動啦。你成日都啟動佢嘅情緒腦，咁情緒腦就會越嚟越發達。咁孩子呢，就會經常去用情緒去處理問題，用情緒去對抗，而唔係用理性去思考啦。
所以話呢，你哋屋企嘅小朋友就算原嚟可能好聰明嘅，但係如果佢經常都處於一個好緊張、好驚咁樣嘅學習環境入邊，咁佢只會越嚟越蠢。你了解咗未啊？歡迎你呢點讚、轉發，讓更多嘅家長明白呢一點。